Hello，大家好，我係黃小姐。咁黃小姐嘅話咧，今日嚟到我哋嘅核證東部灣嗱，現時嘅話咧就係喺我哋嘅四期旁邊啦。我哋可以望一望四期嘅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而家所在嘅呢個位置咧，係屬於我哋屋苑裏邊嘅東端頭位置啦嚇。行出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小區嘅內部道路啦。今日係要同大家分享一套我22年賣嘅外籍客戶啦嚇，咁現時嘅話咧，因為佢有自己工作上面嘅調動啦，所以嘅話咧係想出手佢22年喺呢邊買嘅兩套單位，係小洋房、大花園咁樣嘅一套單位嚇。但喺當時嚟講嘅話咧，都算係比較稀缺嘅，而且我哋呢一套單位，呢兩套單位嚇，咁佢嘅位置嘅話咧係非常之好嘅，東南端頭位置，門口嘅話咧係被呢啲園林綠植圍繞住，跟住如果我哋係慢慢散步翻嚟嘅話咧，我哋可以沿住小區嘅呢一條道路，跟住翻嚟自己屋苑裏邊嚇，佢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係122平方嚇，第一套，跟住佢嘅花園嘅話咧係去到咗160平方，所以係非常之少嘅。因為當時我哋有好多呢啲後邊嘅呢啲跌稅嘅產品賣緊啦，佢就算係134平方嚇，佢嘅花園都係去到100平方左右，但係呢個花園嘅話咧就已經去到160方啦，所以非常之闊落。嗱，我哋現時嘅話咧就嚟到門口呢邊，因為平時嘅話咧係呢位先生佢自己嘅父母咧就經常常住喺呢邊噶啦，咁佢同佢家姐嘅話咧就因為開咗公司喺深圳做生意嘅，所以佢而家係因為當時咧外籍係冇辦法喺深圳買樓，咁現時嘅話咧政策放開咗，所以嘅話咧佢自己有計劃要去深圳去換一套單位，所以嘅話咧就想要將我哋呢一套大花園嘅單位出手嘅。咁嗱，現時嘅話咧就嚟到我哋嘅花園裏邊，其實舊年嘅時候咧，我哋係有入過嚟呢個單位裏邊去睇呢個花園，因為佢嘅花園咧俾阿姨咧係整理得非常之好嘅，基本上裏邊除咗種咗呢啲玫瑰啦、海棠啦，仲有啲我叫唔出嚟名嘅呢啲花啦，咁仲有種咗好多呢啲香料，而且我哋可以見到成個屋苑裏邊咁大嘅花園，佢規劃得係非常之好嘅。嗱，首先佢喺呢個位置咧，喺花園呢邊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呢個 open teach 同我哋嘅呢個餐廳嚇。嗱，電視機，我哋嘅成個操作台面，你睇有6個爐頭咁樣嘅一個淺入式嘅電磁爐，因為佢哋我當時咧記得佢22年買嘅時候，成日會整自己買嗰啲燒烤爐啊，喺度烤肉啊，其實仲未裝修嘅時候咧，佢就已經要成日烤肉，問我要唔要上嚟食燒烤啊，食烤雞啊，因為佢哋一家人咧，淨係先生識講普通話，而且係非常之標準。咁阿姨咧同叔叔咧，咁佢就係淨係識講俄文嘅，包括姐姐啦，咁佢都係唔識講中文嘅，所以冇辦法，只能夠同先生做到呢個交流嚇。咁呢啲淺入式嘅呢啲櫥櫃啊、雪櫃啊，呢啲全部都係已經做好咗㗎啦。你可以睇到我哋成個餐台都係非常之標準呢種長形嘅餐台，即係單單我哋呢個廚房嘅造價，其實都已經用咗唔少錢㗎啦。嗱，佢呢啲嘅話咧，基本上因為固定嘅嘢佢係帶唔走嘅。跟住嗱，生腳梅啊呢啲都已經係開得非常之燦爛㗎啦。裏邊嘅話咧122平方，但係我哋先睇完花園先嚇。嗱，呢邊嘅話咧可以睇到一排呢啲應該係茶花嚇。跟住嗱，佢呢個廚房嘅話咧，可以由呢個樓梯咁樣行上去，跟住嘅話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出邊嘅呢個東南方位嘅呢個海景嘅。我哋嘅攝影師小哥哥行上去睇一睇下，我哋可以睇到，因為佢做咗個廚房嘅話咧，佢又做咗個咁樣嘅觀景平台，所以嘅話咧，我哋可以望到周圍嘅呢啲園林綠植啦，仲可以望埋我哋東南方位嘅呢個海景啦。咁其實即係你譬如平時夜晚啊，一群人可以喺呢邊傾下偈啊，睇下海啊，其實係 OK 嘅。我哋睇完花園，再嚟去睇單位嘅內籠嚇。咁當然啦，嗱，我哋再由呢邊。咁其實住喺呢邊嘅話咧，你睇咁大嘅一個花園，我哋而家可以見到種滿晒呢啲薄荷啊，類似香料我叫唔出嚟㗎嚇，仲有咩九層塔啊、芹菜啊呢啲咁啊，全部都有嘅。咁其實我哋現時嘅話咧，嗱，嚟到前面呢一個位置咧，我想同大家講就係
當時我哋係有同呢個物業有去協商過嘅，前面呢一棟高嘅牆咧係可以改。你譬如想要開翻個窗直接望海都係冇問題嘅。只不過當時咧佢哋自己係冇呢個計劃，所以就做咗一個咁樣嘅呢個廚房上面有一個平台可以直接望到呢個海景，係咁樣嘅。嗱，呢啲呢個叫咩艱難叫乜嘢唔記得啦嚇，反正都係呢啲香料啦。自己住喺呢邊基本上係唔需要買香料噶啦。佢嘅燒烤爐平時真係經常會燒烤嘅，因為佢朋友又多啦。咁因為佢當時買嘅時候咧，係將呢一套單位同隔離嗰套單位係一齊買落嚟嘅，所以佢呢度係打通咗，但係佢呢度係拉咗個幕。陣間我哋從嗰度門口去翻隔離去睇下。現時嘅話咧，就嚟到我哋嘅客廳呢邊啦。咁佢嘅客廳咧，因為佢如2套單位挨埋一齊買嘅話咧，一共就有5個房間，所以嘅話咧，佢係即係冇做嗰種常規意義上嘅客廳，所以嘅話咧，呢邊係擺咗呢啲健身嘅器械啦，仲有喺我哋嘅客廳呢邊係擺咗呢啲一排到頂嘅呢個大衣櫃啦。咁正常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客廳，跟住嗱電視櫃咧仲擺喺呢度，正常呢個位置咧係擺電視機嘅位啦。跟住嗱睇到呢個趟門，其實佢內籠嘅話咧基本上冇點改過嘅。一層嘅呢個樓底嘅話咧，佢係會比較高嘅，做到有3.3米嘅呢個高度。嗱現時嘅話咧就入嚟睇我哋嘅第一個套房啦。咁嗱，房間擺咗張1.8米嘅床，跟住仲帶埋一個套廁啦嚇。沖涼嘅位置，仲有我哋坐廁嘅位置，佢裏邊嘅話咧，基本上都冇喐過嘅，即係原坐，即係基本上發展商點樣去交俾我哋嘅，咁佢都係維持原樣，就冇點喐過嘅。但係非常之乾淨整潔嘅。雖然佢哋目前到而家嘅話咧，都住咗有成4年啦，但係嘅話咧，整體嚟講係 OK 嘅。呢邊咧就係發展商交標嘅開放式嘅廚房，佢都冇喐過，因為佢出邊改咗個廚房。呢邊嘅話咧，就相當於係一個洗漱台咁樣啦嚇。嗱，由呢度出翻嚟嘅話咧，其實我哋嘅所有單位無論大細，佢都係通明火，只要你有呢個改明火廚房嘅呢個需求，佢都係可以改嘅。只不過佢哋係冇改嘅。嗱，我哋再嚟睇翻第2個房間，咁由呢邊出翻嚟，佢嘅洗衣機咧就擺咗喺呢度，跟住呢度。其實同我哋樓上嗰啲洋房嘅戶型格局係一樣嘅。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沖涼嘅位置啦，左廁嘅位置啦。佢呢邊都係擺咗個洗衣機，因為用唔到咁多嘅廁所啊。嗱，沖涼嘅地方係用唔到咁多，所以基本上就係擺咗少少雜物喺呢邊嚇。咁我哋再嚟睇翻第2個房間。第2個房間嘅話咧，裏邊係擺咗好多呢啲行李篋啊，呢啲私人用品啊，擺晒喺呢度嘅。咁佢哋因為呢一套單位其實平時可能就係先生自己會翻過嚟住啦，跟住仲有就係阿姨同叔叔會瞓嘅一個房間。嗱，我哋而家去睇翻阿姨同叔叔瞓嘅呢一間房，即係相當於我哋平時同大家講嘅呢個長者房嚇。嗱，而家再從呢度行翻過嚟，咁樣兜一圈，大家可能會有少少亂啊。嗱，我哋再嚟睇翻呢邊嚇，呢個嘅話咧，佢都係一個套房嘅設計嚟嘅。嗱，可以睇到。房間呢邊都係1.8米嘅大床啦，佢靠牆嘅位置係擺咗一個大衣櫃嘅，跟住再嚟翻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沖涼房啦。咁其實呢一個沖涼房咧就好闊落，嗱，可以睇到沖涼嘅位置，我一個人2個手打開，佢都即係爭少少就可以挨到呢個牆身咯，所以呢個廁所係非常非常之大嘅沖涼嘅位置嚇。跟住嗱，坐廁咧就喺呢邊隔離嘅嗱，所以呢個嘅話咧，我哋平時正常如果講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啦嚇。跟住成個單位兩邊係可以直接去到房間嘅。嗱，呢邊嘅話咧，佢其實都留咗一個玻璃門係可以出翻去嘅。但係我哋就冇開門啦。咁成個呢個房間戶型嘅話咧，就已經即係睇晒啦。呢一套單位嚇，嗱122平方嘅單位，跟住花園嘅話咧係160平方嘅。咁我哋現時嘅話咧，就由我哋嘅呢個廚房直接一鏡到底去睇埋我哋嘅呢個第2個佢隔離嘅嗰套單位。隔離嘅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係
佢頭先喺花園嗰度係打通咗，係可以直接行過去。咁但係我哋由呢邊行過嚟，其實都 OK 嘅。佢有2個入戶門啦嚇。呢度嘅話咧係中間有個 lift 嘅話咧係可以直接搭電梯落到去樓下，就係我哋呢一座樓嘅呢個車庫嚇。咁由呢邊嘅話咧就入翻嚟我哋嘅呢個87平方。咁佢嘅話咧都帶一個呢啲，其實原本嘅話咧係一個叫做係地面啦。就我哋即係你如果要種啲花花草草係可以嘅，但係佢全部係鋪咗呢啲石屎啦。就冇做呢個即係如果我哋要種乜嘢啊，呢度就冇計劃去種，因為佢買2套單位，冇必要話兩邊都預留呢個花園啦嚇。咁嗱嚟到呢個位置咧，就其實同我哋樓上個戶型係一樣嘅，一左一右。先嚟睇一睇呢邊呢個套房啦，佢其實應該喺呢邊係做咗一個呢個咧就反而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影音室啦。佢呢邊其實係原本係一個房間嚟嘅，佢但係做咗一個客廳，所以就睇翻你自己想點樣去擺設翻啦。咁由呢度出翻嚟嘅話咧，佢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呢個套房嘅廁所啦、洗手盆、乾濕分離嘅淋浴座廁，呢啲就費事去打開啦。咁其實佢所有位置都係夠嘅。走櫃，跟住我哋再入翻嚟呢邊。呢邊嘅話咧，佢正常就係首先呢個咧，如果按照常規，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呢個餐廳開放式嘅廚房，因為佢買咗2套，所以佢咧就冇做呢個開放式嘅廚房餐廳啦。呢度正常都係即係相當於係佢姐姐嘅呢個私人嘅衣帽間咁樣啦嚇，一個1門到頂嘅衣櫃，跟住一個 sofa。再過翻嚟呢個位置。因為佢鋪咗地氈，所以我哋就費事踩上去啦。呢邊咧依然係擺咗張1.8米嘅床啦。跟住再嚟睇翻下我哋嘅洗手間。哇，2套房計落嚟嘅話咧，一共係有5個洗手間、5個房間。哇，好大啊！即係唔使爭。但係佢呢個，因為我哋係2套連埋一齊睇嘅，佢其實係2個產權只不過佢哋都係佢一個人買嘅，所以嘅話咧，我哋就連埋一齊去影分享俾大家。咁我哋再由呢個佢嘅衣帽間出翻嚟呢個位置，嚟到呢邊咧，佢其實頭先我哋喺嗰邊睇嘅就係呢一個布啦。咁其實佢係原本係有一埲牆嘅，佢就拆咗佢啦。所以呢邊咧呢個其實係一個大型嘅浴缸嚟嘅。跟住佢嘅呢健身器械，所以嘅話咧，姐姐同弟弟咧，佢2個人嘅身材都非常之 fit 㗎嚇。呢個係叫做係乾蒸房、桑拿房嚇。跟住呢邊嘅話咧，就係佢，因為佢哋平時朋友多啊，即係我哋經常見到佢有好多啲外籍嘅友人過嚟呢邊去佢哋屋企玩嘅，你就知道佢平時都好中意招呼朋友過嚟呢邊玩嘅。上邊嘅話咧，佢又全部做晒呢個玻璃頂啦，所以嘅話咧，佢係希望如果有朋友啱好中意，又想要揾咁大面積嘅呢種單位嘅話咧，可以2套一齊買。咁當然啦，如果你係1套嚟買嘅話咧，咁我哋都可以去同佢去商量一下都冇問題嘅，都係呢個攝影愛好者嚟嘅，咁多無人機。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出翻嚟花園呢邊嚇，2套單位咧我哋就已經睇晒啦。1套大少少，一套細少少嘅單位，依然都係有呢啲咁大嘅平台，係非常之接地氣嘅2套單位。咁下邊嘅話咧係有車庫嘅，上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單位，所以嘅話咧唔係話完全挨住嗰個地面去整嘅呢2套單位。咁所以咧，如果係想要揾呢種大花園嘅呢種單位嘅話咧，可以喺黃小姐嘅視頻下方留言啦，或者係私信俾我都 OK 嘅。因為畢竟呢種大花園嘅呢種單位嘅話咧，其實目前嚟講係我哋東寶灣放盤出嚟都唔多，而且佢呢邊前面嗰部分嘅話咧，頭先講嘅嗰個圍牆嗰度，你係可以即係開個窗俾大家去直接望到海景都 OK 嘅。如果你唔改現狀咁樣去入嚟住都 OK， 冇問題嘅。咁佢當時咧2套單位買落嚟係使咗240幾萬，即係加埋稅費嗰啲都已經去到260萬
左右㗎啦，2套單位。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咁就可以私信翻黃小姐，添加黃小姐嘅呢個聯絡方式。咁我哋咧係可以去同業主傾一傾。咁我哋最終，因為佢目前嘅話咧，其實仲未諗好佢想要即係接受蝕幾多錢嚟出手啦嚇。目前係咁樣嘅一個狀態，但係佢係有意要出售，因為佢嘅工作安排啦，頭先有講嘅。所以嘅話咧，2套單位就已經一次睇晒啦。如果大家對咁樣帶花園嘅大單位感興趣嘅，可以聯絡黃小姐嚇。咁今期呢2集單位嘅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咯喎，多謝你收睇，拜拜。